有2件火腿啦，有個咁大份嘅炒滑蛋啦。好老實講啊，喺廣州咧，雖然我唔中意咋，但係咧個叉燒咧其實唔係幾黑我憎，佢唔會話做到好爽嗰種感覺。當時咧呢邊看個底有豆脆，呢邊咧又有牛油味。至於個滑蛋咧，真係堪比當時去澳牛食到嘅。各位觀眾大家好，又開始我哋嘅放假影片啦。咁咧，我而家所做嘅事就係番禺。今日咧就同個女去食茶餐廳，咁啊港式茶餐廳啊，其實我食過一次㗎啦。點解我哋要嚟番禺食茶餐廳？我一直認為番禺呢邊嘅港式茶餐廳咧係要比市區任何一間都要正宗嘅，無論佢係連鎖好唔連鎖好，都這樣那樣。就去我上次去過嘅大哥茶餐廳嗰度食啦，咁啊而家過咗11點，係食中午飯嘅好時候啦。至於呢條路就勁啦，個名叫西利路西麗路大哥茶餐廳。呢個茶餐廳咧，其實喺番禺已經係做咗好多年。9點鐘11月1號開始喺呢度。餐廳啦，咁啊呢個叫大哥餐廳，嚟過一次㗎啦，都幾有去到香港茶餐廳嘅感覺嘅。咁啊我都試過佢啲嘢，實在係 OK 嘅。咁因為我哋嚟得比較早，所以咧好多餐都係仲未能夠提供嘅。咁啊我哋想揀翻啲呢啲啦嚇，沙爹牛肉湯粉配火腿炒蛋多士套餐，類似呢啲咁樣嘅。成份餐咩都有得食嘅，又有奶茶，又有多士，又有咖啡咁咯。同埋呢個係仲有菠蘿油，哇，不過貴啲喎嚇。但係佢哋呢個係咁嘅，菠蘿油咧係會包跟一杯嘢飲嘅，咁咧凍飲就加3蚊。咁我係想要個招牌一丁，大哥招牌一丁，有豬扒、火腿雞中翼、有機單春蛋咁咯。如果要湯粉應該唔會啦吧，係嘛？有通粉、意粉、米粉，事情係咁嘅。我哋咧就會點翻啲比較港式嘅餐，就唔去嗰啲大家樂啊、大快活啊都食得到嗰啲嘅。我哋嚟得太早啊！如果唔係咧葱油豬扒飯又好食嘅，同埋大富豪雜扒飯都係好好食嘅。我上次都食過。嘅食物開始到啦，呢個應該係你揀㗎，老婆揀嘅。好嘅。係啦，呢個係多士嘅。係嗰個餐嘅。一樣嘅兩個係。套餐裏邊常餐應該係係嘛？兩個火腿炒蛋都。係，至於呢個係我嘅，勁唔勁？炒滑蛋。有冇叫呢個？有2件火腿啦，有個咁大份嘅炒滑蛋啦。好老實講啊，喺廣州咧，我認為即係我唔算係行家嚟嘅，食得好少。但我食過咁多茶餐廳裏邊嘅炒滑蛋咧，呢個係首推嘅。仲有呢個凍檸水，亦都係鴛鴦啊，仲有老婆揀嘅鴛鴦啊，唔怕咁早飲應該嚇。鴛鴦要加啲糖會好啲嘅，同埋佢哋係用砂糖唔係糖漿，砂糖會好啲，相對冇咁唔健康。至於佢咧就已經喺度食緊呢個，好接近係咪？我哋上次有一次去深圳偷走過去香港對面食，又係差唔多味啊！喺廣州就數一數二嘅，我認為。哇！佢仲有一杯咁樣啊！呢個奶泡應該係奶泡咖啡，凍咖啡喎。阿媽中意呢個，你未飲過鴛鴦嘅咩？飲過。你中意飲鴛鴦嘅咩？點解我唔知嘅？仲當時喺呢邊看個底嘅，呢邊咧就有啲牛油啊，各種咁樣整咗上去嘅。今朝咧，因為我哋朝嚟番禺嘅啦，因為唔知幾點鐘開始得閒啦。咁我哋咧都係諗住嚟食茶餐廳，
如果要食港式茶餐廳咧，其實應該係嚟番禺嘅，因為咧有好多香港人喺呢度住當時。咁包括我哋今朝咧揸車嘅時候咧，聽收音機啊嗰個阿叔啊，佢都係修車師傅喺香港嘅，翻到嚟番禺呢度揾食，咁樣經常佢會教嗰啲餐廳咧點樣煮佢哋地道嘅餐嚟嘅。白件多士咧呢邊看個底又夠脆，呢邊咧又有牛油味。至於個滑蛋咧，真係堪比當時去澳牛食到嘅。但澳牛係會鬧人嘅，呢度係唔會嘅。冇鬧啊！冇講鬧啊，即係冇咁自由坐喺度慢慢食咯。咁但係咧，澳牛會平啲嘅，呢度咧就貴啲。澳牛係好平，20幾蚊成枱嘢，一個人啊嚇。當我唔知家咧，嗰陣我食就係咯。呢度一個餐係double澳牛嘅價錢。因為嗰啲蛋咧，下邊食完咧嗰啲醬咧，好似有牛油，佢應該落個牛油去打蛋嘅。至於呢杯好香，我唔飲佢鴛鴦咯，就係我最滿意呢個。上次嚟我好似係食大閘蟹，大閘蟹都可以。咩？呢個係你嘅沙爹牛肉意粉，佢唔會有好多沙爹醬喺度嘅。至於呢個人咧，又係沙爹牛肉番茄通粉。我咧係嚟重溫下當年喺澳牛食到嗰啲嘢，咁但係咧呢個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呢個係豬頸肉嚟嘅，呢個唔係叉燒嚟嘅牛肉。哇！啲牛肉呢種嘅好香咁嘅味道，嗰啲牛肉係炒滑蛋 OK 試過啦，咁咪試下呢個通粉。嗱呢一度咧我係有少少諗法嘅，其實我係一個好討厭食豬頸肉嘅人。嗰種爽唔爽脆唔脆咧，佢應該係比叉燒，但唔知點解比豬頸，啲豬頸肉應該係貴啲嘅。香係真香嘅，唔中意又真係唔中意啦，都冇問題嘅，係我自己問題嘅。當時咧，我喺百家士街咧第一次食呢個咧，我都覺得好驚訝，點解叉燒可以同意粉係夾得埋嘅？咁食落又 OK 嘅喎。同埋呢度嘅湯底咧，老婆啱先試過，佢話骨頭湯。雖然我唔中意咋，但係咧個叉燒咧其實唔係幾黑我憎嘅，佢唔會話做到好爽嗰種感覺啊！個女最滿意就係呢個奶煲啊，係打到幾靚。咁至於呢個通粉咧就辣嘅咯，佢有啲頂唔飽飽。咁咧大家睇上個點咧。啱先我哋走嘅時候咧，老婆已經見到人哋嗰啲扒餐啦。佢話：呢啲先食得過㗎嘛，真係好靚啊！我哋上次食過啦。咁你話價錢方面，好老實講，同香港比梗係貴好多㗎啦。香港貴好多添啊！同埋貴好多啊！同埋嗰個芝士蛋冇芝士啊，係冇乜平芝士啊。香港佢上次去嗰個咧有平芝士擺上邊㗎嘛。好食㗎，佢嗰啲都夾好，哇！真係好食。如果講新鮮嘅食材咧，就應該係呢度會好啲啊！但係如果講要雪藏嘅食材咧，鮮啊、扒啊嗰啲咧，就應該係香港無敵咁滯啊，可以講。因為我哋上次咁大運動量，食完嗰個餐係到晚黑。呢度就嗱都180㗎啦。係啊，而且都使得唔少錢，200蚊港紙啊，使咗。香港上次先睇150蚊港紙。150蚊定唔係82咩？唔記得啦，反正100蚊多啲港紙。全部用港紙計啊！我而家講緊嘅係咁呢度啊，港紙係200蚊㗎。但係食早餐啫喎，等於。係啊，等於食早餐，呢個好豐盛嘅早餐咯。都唔算豐盛，連塊芝士都冇。咁啊，下次嚟食餐啦嚇，食牛扒餐。上次試過幾好，不過都係唔平。大家廣州茶餐廳你點樣同香港嘅比？即係等於食白切雞咁樣。冇辦法嘅你。香港啊，必食茶餐廳。係啦，一定錯唔到嘅。又好食啊！幾乎唔會撞板，係嘛？但係喺廣州屬於都比較貴。好難啊！包括咧江南西嗰間咧，個咩名唔好開啦嚇，有間好出名啊嗱，佢講嘅咋，唔做啦。佢已經唔係執笠嘅，人哋老細咁多錢，佢應該係即係計佢條數啊，或者租約到啦，諸如此類，一計條數，不如。換下第二種玩法啦，我估嘅咋。好多鋪做唔掂㗎。係啊，江南西。貴啊！執咗幾多啊？揾日我哋去江南西行下先。換嚟換去嗰啲鋪，
嗰啲老細啊咁樣做。而家尤其而家咧所謂經濟好似開始離開低谷啦嚇，最弊嘅啦。有樣嘢就係租金又開始貴啦，嚇死啲人啦。咁我哋行下先，我哋而家面前呢條路叫西利路，西利路呢條路咧有好多樹嘅，亦都係喺番禺呢度係近市橋嘅。近市橋咧嘅感覺咧就老城區嘅感覺會更多。如果咧翻去番禺廣場嗰邊咧，就會新派啲嘅，似新城區嘅。我呢度又有茶餐廳喎，江南園茶檔呢啲就平啲啦，夠晒鑊氣。嗱呢啲咪地道正宗咯，睇個樣啊，外邊嗰啲廣州嗰啲茶餐廳邊有咁多㗎，係嘛？係啊，呢啲豬扒包啊咁。點解話番禺啊茶餐廳多啊咁？因為咧當時有好多香港人上到嚟廣州揾食咧，都係喺番禺周邊㗎。咁啊，所以咧呢度嘅茶餐廳係特別多，而且幾正宗。依家咧我哋就未有辦法記住嘅，周圍行下，同埋前邊有個市場，我哋去行下嗰個市場，睇上去應該都幾熱鬧嘅。你諗下做咗幾廿年佢都唔冚。係啊，番禺最出名嘅麵包鋪，以前喺我哋屋企附近都有一間。係啊，西貢我哋成日買嘅，而家冇做啫嘛。冇喺市區越嚟越少，但係人哋一樣可以越嚟越多嘅喺番禺繼續立足。皇冠瑪利奧好似喺等我回憶下名先嚇，龍港所地鐵站都有一間，好似依家仲開緊嘅皇冠瑪利奧，又係我哋即係大學畢業之後咧嗰陣，即係冇乜水㗎嘛，係咪先？即係銀包唔夠脹啊，咁啊揾咩食咧？就係呢啲啊！早幾日我哋提過一個話題嘅，咁如果即係真係要喺大灣區置業咁啊，廣州好老實講啊，老城區我認為就大可不必嘅。你係我講緊係要買低個物業嗰種啊嚇，但係番禺同芳村咧兩個地方咧就確實都唔錯嘅。白雲區亦都唔好考慮嘅啦，嗰啲地方你去到你係唔會慣嘅。咁啊，至於番禺咧同埋芳村，我認為係比較適中，但係有個問題咧，芳村咧即係佢而家改造緊，同埋平價嘅樓居多，貴嘅時候到時候可能會好貴，咁啊，所以咧番禺呢度咧就比較適中，性價比高，食嘢又方便。但係如果你話去咩芳村穩陣啊？係芳村穩陣一個啦。高速路多啊。係問題咁喎，如果咧你話有揸車，你諗住喺大灣區周圍玩嘅話咧，就唔好揀番禺。番禺咧揸車上高速啊各種咧，其實都幾頭痕嘅，冇芳村咁快㗎。咁但係如果你話我都唔中意揸車周圍走，唔揸車嘅，芳村樓價唔平啊，就揀番禺啦，因為番禺咧始終咁多年啦，嗰啲公共交通工具咧係比較發達嘅。見到荔灣啊，最主要。係以前呢啲咁樓你話好貴咩？又唔係，都係萬零蚊、2萬蚊就不到，唔使2字頭㗎，咁啊搞掂㗎。百零萬，好靚，仲要入邊嗰啲格局靚到。呢個唔使百幾係嘛？呢啲120左右嗰啲咯。哦。你100方咁啊，百零萬㗎啦，你唔係60方人哋啲樓。係。咁啊係番禺呢度咧，啲樓係比較大啲，面積大啲嘅，就唔似話翻到龍津路嗰啲咧，喂窄到嘿好好笑嘅。我哋面前呢個咧就叫做華僑城，咁咧佢哋嘅落成時間係1995年，咁喺呢度附近嚟講咧，算住得比較舒服㗎啦。對面呢個咁啊有 lift 啊，各種啊，該有，亦都好近市場。咁大家估下咩價錢？就係呢個啦，二手樓最平呢一個華僑城，75萬1房1廳。咁如果大佬一家5口嘅，冇理由1房1廳啊。但係如果你話講到退休置業，就算好似我同我老婆咁，如果兩個人個女走咗去做工啦，咁我哋兩個人其實 OK 㗎，75咋，係咪？
你46平方有時候太大都唔係好噶嘛，係嘛？有經驗啊，佢仲話咧喺 App 裏邊寫嘅價格咧係比實際仲會再高啲，因為佢有一定嘅限制，唔俾佢寫得太低。10方，哇靚到喎！仲可以再講低啲添，係嘛12000到一方。嗯。佢呢度起碼都寫16000。哦，即係起碼寫多20%上去，20、30上去都有嘅。所以你喺網上個價，你譬如你減價，你起碼打80啦，你要講價㗎。嗱，上次我哋咪講過話，如果喺龍津路附近住，其實租屋都還可以，但係你話停車啊各種啊真係不是太方便。譬如番禺呢度唔同啊，你唔好太離譜就得㗎啦。你唔使留我哋樓下停咗一日啦，80。係啊係啊，我哋屋企樓下即係如果唔係月保咁停咗一晚就55蚊啊！所以點解我哋周圍去市場啫？其實慳咗錢嘅。市場就係有停車位啊嘛。再睇下呢個樓盤啦，真係幾好啊！下邊又有商戶，然之後咧又有小區，同埋咧仲有我哋一個經常會去嘅地方，就係前邊嘅市場啊。涼茶好啊，呢個好啊，仲有涼茶飲添。你睇佢塊面，溫溫地。慢慢飲，係。至於我咧就要去濕茶，去濕茶永遠都係啱嘅。對於我哋廣府人，不過我哋買咗2支涼茶，仲有贈品添。有啲可以攞走啊，陳碧都中意嘅。其實都幾有效，中醫啊嘛，嗰啲咩手術啊咩嗰啲係咁。都心喐喐添啊！呢度啲配套都幾齊全喎。嗱呢度啊又有藥房啦，我哋又買到涼茶飲啦，又好似啲地鋪斜對面，我仲見到有便利店添，係幾方便嘅。又有大市場。我哋依家咧就行下呢個市場，呢個叫做市橋西區肉菜市場。嗱，幾多叔叔阿姨嚟買菜，應該就錯不了㗎啦。阿姨買得幾開心。近得買嘢你幾開心！阿姨話：你喺對面住買餸咪近咯，係咪？幾方便。有少少似趁墟嗰種感覺，趁墟番禺就最多㗎啦。買下衫啦，再行入去買霧水黃牛肉啦。咁今日咧，我哋買完之後咧，應該直接翻屋企啦。所以咧，其實係可以買啲肉類嘅。個市場嘅面貌啦都大㗎噃，有賣花㗎啦，有賣啲趁墟啊，成日會見到呢個老細。賣嗰啲嗰啲叫咩工具啦，裏邊就賣菜㗎啦、水果啦，仲有會唔會買個西瓜翻去咧？咁大隻李捧啊，好大隻喎！翻擺落個雪櫃，已經開咗嘅得。我哋出嚟先，未得咁急住。仲有佛手果賣，應該係咁叫吧嚇。佛手果，原來佛手果咧都有分公乸㗎。係啊，有份公乸㗎，原來，咁我係近期先知嘅。似乎仲有糧油米都有得賣添。對面同埋仲有番禺嘅特產百香果，8蚊一斤。瘦肉。哦，幾錢斤啊？幾錢啊，老細？整一嚿20蚊一斤係嘛？就咁啊2蚊一嚿瘦肉，翻嚟番禺買嘢梗係平㗎啦。而且咧，其實佢已經唔算好平㗎啦，應該係仲可以再平啲。不過我哋唔係熟客。再嚟仲有賣牛肉㗎啦，一條條排骨啊擺咗喺度啦。我哋就咁行市場嘅。咁睇嚟咧，今日又發掘一個比較好嘅市場啊！呢個市場咧大㗎喎。即係純粹咧，就係先頭揸車掉頭經過咁啊，見到嘅啫，幾好啊！說今日咧，其實已經開始氣温回升㗎啦。但係咧喺呢個市場行緊嘅時候咧，都唔會話覺得好炎熱。上邊咧係一個棚嚟嘅，然之後老細呢度咧就劏緊田雞，呢邊咧就賣緊帶子，
7蚊一隻係鮑魚，呢啲但係啲係10蚊4隻，抵買喎！真係近清河市場嘅原因，不過番禺都唔會貴得去邊㗎啦，因為海產啊特別多。佢有大花甲11蚊嘅，或者呢邊有好多呢啲鮑魚賣10蚊4隻，超大隻。去台山人哋教過我哋睇啊，好，自己攞啊，好啦，自己一撈過係啦價咩嚇，18蚊一斤嗬， 18蚊斤嘅，係嗱噴晒水咁嘅喎， 34啦，好啊34蚊好，咁即係2斤未夠，好新鮮新鮮。我哋上次去睇過都，嚟老細，係嘛？出嚟㗎嘛，佢呢啲嗰條竹鬚走出嚟喺度吸水係嘛？嗱嗰個就唔得啦，係咪？嗱嗰個唔得啦，係嘛？係唔多大嘅羅氏蝦，呢啲都幾好喎。番禺嘅羅氏蝦係幾好嘅，又有泥鯭賣啦，但係冇上次喺台山見到咁生猛嘅。白質嗰個應該係，同埋好多九節蝦都有，隻盒啊，止咳好啊，哇，35蚊，佢呢個大唔大啊？特價蟹，我呢個散得春嘅。大佬，你喺台山我哋係喎打埋都60幾，係喎，就算你依啲咁細，上次都成50幾啊。係啊，上次俾人呃嗰次啊嘛，又唔至於嘅，又未至於呃因為全部都咁貴，咁你冇計啊，咁啊係慘處不離罪。咁啊係，咪但係呢啲散咗春嘅，嗱呢啲啊個籮柚嗰度散咗出嚟嘅，呢啲又靚啲。南花75，係靚好多。嗱，我而家識睇嘅。嚟呢度咧就有雪藏骨。先頭咧，我哋咪講過話咧，香港嗰啲茶餐廳好食嘅雪藏骨啊、雪藏肉嗰啲咧，係真係比國內啲好得多，又平又靚嘅，選擇又多啊。咁所以啲煎扒啊嗰啲咧，係會好過喺呢度。但係如果你話鮮肉啊嗰啲咧，咁啊可能咧，因為人哋要控制成本㗎嘛，咁用最靚最鮮肉嗰啲唔得㗎嘛，咁所以咧可能翻到嚟內地呢度廣州啦係會好啲嘅。一啲活魚啊、淡水魚啊，正前方我哋見到嘅嗰啲光雞啊、活雞家禽啊，咁啊確實都係翻到嚟國內係會好啲嘅。啲魚9蚊，以前阿爺成日買嘅，有春嘅，蒸起身幾好食嘅。快少咗好多啊，就係雞呢度特別多雞選擇嘅。因為南村係啦，白切雞大佬。我自己懶得煮咁解嘅嘢，煮得唔夠人好食係真嘅。以前曾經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咧，疫情嗰陣啊，即係好多餐廳都唔知道幾時開，我哋唔敢保證啊嘛。嗰啲食雞啊，好靚嗰啲餐廳咧，咁你冇辦法㗎，係咪？梗係要自己煮㗎啦。好似早幾日咁咧，我哋咪喺中山路嗰度食過嗰個葱油雞嘅，咁普通咁平都可以做得咁好啊！咁咪少咗自己買翻去煮咯，懶啊！鮮蓮子賣12蚊一斤。又或者隔離呢啲佛手果18蚊一斤，同埋開始見到有栗子賣啦，8蚊一斤，仲有燒臘檔啊，呢個叫肥仔嘅，據我所知咧都係好出名嘅嚇，同埋老細其實唔係好肥嘅，買豬肉平咧，老細買咁多嘅啫嚇，同埋好多嗰啲肥膏啊，翻去炸豬油又得。哦，佛手唔係鳳眼果。鳳眼果一次見鳳眼果12蚊啊！你食過未啊？呢蒸熟咗好容易食嘅。買等個車過先啦。係飯面蒸係嘛？好啊好啊。係啊。但係好易搣嘅啫，我都識搣啦。燜排骨。燜排骨。飯面蒸都得，但係要搣咗個皮佢，一層一層慢慢搣。呢啲
呢啲冇得種植嘅，全部都係自己屋企摘嘅啫。係啊，有棵樹咁咪摘到佢咯。你又話有㗎？唔係我點識嘅？食過知佢哋食過鳳眼果，食就好食㗎，呢啲係好食。阿姨又好傾啊，有啊，係啊，你剩一支咁樣。仲有個稱添。好啦，依人呢度買。俾幾錢啊，阿姨？12蚊係嘛？俾。到每年食蘋果唔係鳳眼果嘅時候啦，咁啊對上一次咧，我係喺黃埔古港食嘅，咁啊黃埔古港都有得賣，但係呢啲咧就要講時候，唔係成日有，要自己擒上棵樹種嘅。哦，龍眼，自己種㗎。佢係細粒啲，但係就應該會好甜嘅，但係細粒但甜應該係。7個半啦，跟住有冇錢嚟㗎？細滑但又細粒。跟住攞幾嚟嘅？4蚊咋？7蚊一斤，可以喎。一斤7蚊。可以嘅呢個價錢。12蚊啦，斤7。12蚊，哦好啊，大袋龍眼12蚊，有排食啦。要買呢啲。嗱，你一講啊有呢度，不過呢度賣黃皮。同埋有嗰個叫釋迦果，應該係嘛？同埋呢度有蘆會賣番鬼荔枝哦。哇，仲有乜嘢啊？荔枝。嗯。有龍眼之後就冇荔枝。寫住蘆會，應該自己種完咬出嚟嘅。以前隔離屋咧有個妹妹咧清中期啊，隔離屋啊，咁啊要搽啲蘆會上塊面度，等佢唔起疤痕咯。啱先我見到3蚊一條。荔枝已經越嚟越少，咁啊因為有龍眼就冇荔枝。嗱呢度係賣8蚊啦，同先頭係咪唔同啊？阿姨嗰度咧就賣7蚊嘅。咁又講翻先頭我哋提及過嘅話題，如果你係翻到嚟呢度，除非你係完全冇車牌去考，咁梗係冇必要啦。有車牌嘅話咧，買部二手嘅唔怕嘅。尤其如果你有車牌，我相信咧你對汽車應該都要有一定認識啊，邊度壞啊，自己識整，就唔係我買架純電嘅。咁啊，用起身又平，揸起身又舒服，停車又爽，咁咪周圍去行下。啊，今日我去南沙18涌啊，食個海鮮。又或者過去順德啊，呢度咧個順德其實好快嘅。再唔係嘅，去祈福新村嗰度咧，或者番禺廣場啊，有高速地鐵又可以落得到去嗰個叫做南沙下邊啦嚇，咁啊以後咧嗰度咧仲會開通埋，會去到中山添，而家起緊㗎啦，連地鐵站都整緊㗎啦。啲番禺啊要置業嘅話，其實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芳村對於我哋嚟講係情懷居多，同埋咧我哋屋企過芳村係快好多嘅。嚟咧，我哋打算買個西瓜，而家陸喺度揀緊。個選項咧就係呢個仲冇豉油膏咁平喎，1蚊6毫8一斤。細啲市場嗰啲咧，但係市場我啱先見到3蚊幾4蚊。唔係你買石頭瓜咪係咯，即係啱先嗰度。咁啊，翻去先頭嗰度。即係唔好擺咁耐。焗緊咯。哦，夠熟。係，你熟嗰頭。熟嗰頭2蚊一斤。而家先你冇事啊，係嘛？唔好擺咁耐。佢食酸，冇計啦。23蚊一斤七彩花生。平時睇奧運比賽食呢個好喎，係啊，一路食一路睇。可以喎，係嘛，23蚊。哦，最好賣就係啲花生啊嚇。咁然之後咧，如果翻嚟番禺咧，喺市區梗係唔好啦，北京路咁樣飛。但係咧嚟到番禺咧，其實就問題唔係好大嘅。有一部電動自行車，咁係幾爽嘅。電動自行車呢樣嘢咧，你影響到人哋梗係唔好啦。但係其實如果影響唔到咧，因為我開過，大家都聽過，哇，真係好爽啊！喺嗰條路度咧，真係唔夠你飛，開電動自行車。
好耐未見過呢種情景咧，就係農民阿姨啊攞個單車咁樣運啲菜出嚟賣咯，蔬果。而家已經係12點半㗎啦，咁啊市場咧應該已經過咗最熱鬧、最墟冚嘅時候，咁但係都多人嘅，都1個月到啦，買嗰啲栗子就好食嘅啦，8蚊，我哋曾經買過都差唔多係呢個價錢咯。接落嚟最後我哋就要去買西瓜，菜都唔貴，生菜2蚊半㗎，我哋有時喺外邊市場見到都要3字頭㗎嚇，睇時間啦。新鮮牛雜賣40蚊1斤，或者一梳一梳咁樣擺住喺度嘅香蕉咧，呢啲咧仲喺個框嗰度未斬落嚟嘅，保鮮可以擺多幾日啊嘛。呢度係賣遮嘅添，專門賣遮啊！國內啲遮梗係平啦嚇。啲蓮子，湖南嘅蓮子據說唔錯嘅，27蚊1斤。紅棗好似一堆山咁樣，17蚊2斤。番禺嘅消費咧就堪比我哋翻到去。芳村㗎啦嚇，而且芳村有問題咧，其實好似冇咁分散，好集中嘅嗰啲大市場。大嗰啲就好大，細嗰啲好細。番禺呢度唔係，一個呢度咧，一個清河咧，仲有幾個據我所知係都係好大，價錢亦都自然會貴嘅。又翻嚟呢度，去前邊買西瓜。事情咧，我哋其實仲未入去室內嗰部分啊，即係嗱正前方呢度咧。阿老細唔見咗嘅，係啦，入去睇咧，1蚊半1斤，寧夏石頭瓜。其實咧有揸車其實冇乜所謂，係要捧翻上車咯。老細可能去咗買飯食啫，切開呢啲又好似細啲。夠老啊啲瓜！哦，即係呢啲瓜夠老。梗係夠啦。你睇下佢咁樣生，一路生到個瓜都好似個籃球咁啦，而唔係咁樣尖嘅咁就唔夠。即係個籮柚呢度係平嘅。唔係睇籮柚，你睇個形狀。起晒沙幾靚啊！係啊，即係如果你話講食，我啊中意食呢啲古老嘅西瓜。唔係嗰啲咁新科技咬落去，又脆又這樣那樣。仲要死貴嘅味都。係。科技瓜咁好似，即係就可能一次過買唔到咁多。古式嗰種品種啊，舊品種。係啊，一個佢一個黑美人都好耐啊！呢兩隻品種，佢仲早過黑美人。係。你諗下，我哋細個咧食呢啲西瓜。好似係。好似。我哋喺度等緊老細嘅時候咧，同大家介紹一下啊。咁佢啲鋪頭咧賣西瓜，佢冇理由長租㗎嘛。咁上邊咧就有個電話嘅，咁譬如話我想租個鋪嚟。喺度賣下洗頭水咁先算啦嚇，咁打電話同老細傾啦，老細喂租一日幾錢啊？租10日幾錢啊？咁同佢傾啦，傾掂啦，咁咪俾錢咯係嘛？然之後咧佢會靜雞雞收埋條鎖匙喺某個位置，好得意嘅。正咧自己動手嘅，自己情係咪好有信心咧？幾重啊？1蚊半1斤啊嘛，佢3嗰個係公斤啊嘛，36蚊7，咁即係36蚊7，咁啊係啦嚇。得唔得耐咧？其實好多嘢並唔係話咁不近人情啊嚇。老細亦都唔會話冇信任咁樣落閘嘅，可能去咗洗手間嘅，估佢一樣可以自己動手咪買到咯。講個信字嘅啫嘛。我哋又翻嚟呢度就行咗2步啫。外邊咧就係西利路，我哋咧餸就買完啦，咁啊諗住咧就而家揸車去市橋地鐵站，喺度揸車過去要10分鐘。車線東河通行，前面交通燈直行，700米內有多個衝紅燈影相。嗰個大西瓜攞個手都數。大西瓜係咁噶啦，你又想食係咪？好彩食好嘢又平，又平喎，咁佢又真平噶喎。車線行駛30蚊有排食㗎。哇！我哋繼續揸車過去啦。其實原來喺市橋呢度揸車咧都幾繁忙啊，番禺都係幾繁忙噶，即係堪比我哋翻到去和平西啊嗰啲咁樣咯嚇。兩邊嗰啲電雞都多嘅。咁所以大家如果翻到嚟呢度揸車，又要考慮埋呢個因素先得啦。咁啊冇嘢啦，慢慢揸。你唔好日日開到癲咗咁樣。國內都係咁嘅。係國內全部都係咁嘅。係小心啲咯。係啊，小心為上，因為
你唔同話香港、澳門嗰種啊。係啊，尤其香港係即香港係人哋可以喺旺角嗰啲地方，每個地咁樣方法例都唔同。係啊，法例唔同啊，交通法唔同。係啊。因為國內點都係行人優先。行人優先，而且咧好多交通法例，其實我覺得咁樣都啱㗎。喺國內啊，都係先傾向於行人，即係行人係有最大嘅路權咁樣樣。每個地方有佢嘅原因啦，只能講就係。嗱，咁兜下兜下咧，又差唔多到市橋地鐵站。市橋就冇番禺廣場咁方便。番禺廣場咧就會多啲車，密啲車。譬如話你想去天河城又得啦，好快就到啦。想落去高速公路落去南沙又得，咁樣樣咯。咁但係即係總會有好過冇嘅。市橋嘅感覺就老城區多啲嘅。本身市橋就老城區。係。番禺廣場呢就係農田嚟㗎啦。係。番禺廣場就番禺啊，新開發出嚟嘅，可以咁。哇！靚女嚇劇死人。以前有個同學住番禺啊，好耐之前啦，而家講緊係睇下先，都成廿幾年。啱啱拍拖嗰陣，冇廿幾嘅。哇！去到番禺廣場仲種田㗎。後期嗰時地鐵都未有啊。差唔多有嗰陣咯。後期先至有地鐵，佢慢慢發展㗎。以前番禺嘅市中心就係市橋。即係佢個地位就等於你花都嘅新華咁樣。差唔多。增城嘅麗城呢一種地位，係屬於佢嗰個叫市中心。係啦，咁點解叫市橋咧？其實咧係番禺話讀石橋，讀出嚟個音就似市橋。其實佢個名係應該叫石橋。係啊，佢有條石橋，大概就係咁上下意思。但係奇樂多又使乜嚟番禺食咧？奇樂多就廣州個廣，粵菜咯。粵菜係做得幾好嘅。茶餐廳啱先嗰種就兩種唔同嘅嘢，一種係香港嘅廣，一種係廣州嘅廣，風味唔同。不過老實講啦，即係譬如你茶餐廳啦，真係點都係香港冇得傾。係呢個一定係。即係嗰種味道都係香港好食。呢個無可否認嘅，即係好似白切雞咁，香港好難嘅。多士啊，哇！嗰啲麵包幾好啊，搞到又想去香港添。但係星期一我去簽住，下星期去香港啊。咁啊，順便買嘢彩票啊。又買一飛。又買幾張彩券。我哋去香港好方便。呢度咪有個叫石橋公園咯，行前少少，咪就係市橋個名嘅由來咯。我真係唔係亂噏㗎，成日以為我亂噏。我因為其實咧，我係睇好多資料，睇完之後咧，咁我就知道咗啦，即係嗰啲通識啊。咁然之後咧，咁就大概知道嘅係咁上下，咁就得㗎啦嘛，係嘛？呢度落車。呢度有一個大商場喎。地鐵站就喺隔離啦，市橋地鐵站。呢一個地鐵站。呢一個就市橋地鐵站。即係如果你係住喺市橋周邊嘅，就係咁咯。市橋周邊，咁啊就方便啲嘅，因為地鐵啊嘛。係。以前呢邊呢啲都係種田㗎，呢度呢啲地鐵站周邊呢啲都。呢個廣場啊！而家梗係靚啦。而家梗係啦，起晒廣場。因為右邊咪石橋公園，咪叫石橋咯。反正種田。係啊。我同我話帶過我嚟啦，我話喺呢邊仲種田，好荒蕪㗎呢邊。而家真係唔同㗎。反為咧嗰個大北路嗰邊，以前大北路真係市中心啊，番禺嘅市中心。同埋咧喺市橋咧，喺番禺啦。市橋呢度咧要翻去市區其實唔係好麻煩嘅。如果咧俾10蚊雞路橋費咧，就直接可以入到去天河。咁如果慳啲咧，就行新光又得。我哋就中意行新光多嘅，新光快速路。中午呢個時段就唔會太塞嘅啫。今朝都有少少塞，而家會好啲。睇怕係啦，咁大笪。呢一度，都未起好。
爛晒尾咁咯。應該佢係整嗰啲嗯嗰啲上邊住人，底下係一啲商業體，即係商務嗰啲啊，爛尾，肯定爛尾啊咁樣。呢一種狀態，呢種狀態就爛尾啦。鬼影都冇隻邊咁嘅發生。嗯因為你而家樓價都唔係幾，即係都唔係話幾好咩嘢，賣唔出嘅而家啲樓。所以譬如你話想買樓嗰啲咧，諗清楚先。唔係諗清楚，你可以攞把大刀去斬。哦。買得到咁你咪買咯，係但買唔到咁你咪租好咩好咯，都係嗰句，因為我諗都冇咩人話冇屋住㗎，嗯你租都大鬼把啦，係啦。即係有選擇咯。但係如果你買咗你就諗住嗰間屋，唔好諗住再賣翻出去賺錢。嗯即係你唔好諗住炒樓嚟賺錢，冇咗呢支歌啦已經。啊！呢度仲有市場嘅又係，我啱先搜索睇過。呢啲咪新樓咯啦，一啲就係在售嘅。仲在售，係啊，真係撈教啊！呢條康明路新光快速入口，係新光㗎啦，已經係屬於嘅入口。廣州城區，嗯，一路通到去就係天河啦。係啦，一路去到天河，獵德嗰邊。你先經過海珠區，再經天河。